嗰個頭喺呢度啊，種咗1年到，揾啲竹俾佢爬上去就爬到嘅啫，周圍都係啦已經啊。食得嘅咩呢啲？而家你未食得，要熟噶嘛。嗱，呢隻咪開始熟咯。呢隻嗱，零零舍舍呢個啊，呢個第一個開，呢個啊第一個冇啊，得食咁嘅喎。食嗰啲核咯，酸酸地噶嘛，唔食得噶。而家呢啲未熟啊。食碌柚皮咁樣呢啲。百香果啊，8種味道啊，多數都係攞嚟整嗰啲汁做。上網睇咧就木瓜、百香果木瓜、青嘅木瓜切絲，跟住加呢啲百香果落去。呢個就係平時上網嗰啲就係台灣百香果，呢啲咧就係香港嘅百香果。生到幾犀利你睇，生到出嚟呢度，生到出門口呢度都係啊！你睇。